喂，大家好，欢迎翻到嚟呢个读紧发作，咁咧吓，终于都稳定翻啦，大家做嘅嘢吓，咁就可以 keep 住咁样录落去。咁收听方法咧，就做紧嘅就系上我哋嘅网Facebook page 呢个 Withing Abduction 啊，嗰度咧，同埋去我哋 YouTube channel， 仲要去234 channel 嗰度就收听到嘅。咁咧今日有我啦 ，Billy Thomas。咁咧，因为最近有好多好离奇嘅事发生咗，我觉得应该要请阿莫探员嚟香港 check 一 check 例如你点可以喺 lunch time 攞四个字出去游水啦？得嘅，你唔食饭咯。咪但系去维港游、啊。咪但系个问题系佢系话你食完饭之后再去游廿分钟水啊嘛。咁呢个咪边食边游啊？要莫探员先炸到嘅。咪使你边食边游、啊？即系讲法不一啖，即系你蛙式上水嗰下不一啖饭，填翻落就咬咬咬。咁唞气定食啊？唔知啦，尽力啦。唔系咁，你食系用个口，透用个鼻噶嘛？好高难度啊！好高难度。咁样就啊，系啦，我谂阿莫探员嚟都觉得香港人系异形嚟，见到呢单新闻，咁就唔系嘅，讲笑嘅啫。咁我哋今日其实就揾啲再轻强啲嘅嘢讲下啦。咁我哋就想揾啲即系咪叫 sci-fi 科幻嘢咁讲下嘅。咁就我先啦。咁咧我就讲啲香港人最耳熟能详嘅嘢。就是呢、這个佢未必写得最好，但我相信每个人都总会听过佢嘅名嘅，就维斯利。我嗰本呢就係、是、Sci-Fi 之父 ,H.G. Wells 嗰本书 ,The War of the Worlds 叫做。我睇个封面都觉得係。係好耐之前好好。我想介绍嗰本如果係日系宅嘅话呢应该都好即係听过㗎啦，就係、是、伊藤计划嘅师姐的帝国。虽然佢讲一百几几年，即係由二千年写一百几几年，但其实佢都可以称之为 Sci-Fi 嘅一种。咁呢我讲先啦，咁因为维斯利容易讲㗎嘛，咁亦都容易睇㗎嘛。咁其实我諗一般人对维斯利嘅印象就係佢係好容易睇完嘅，因为佢係嗰啲 pocket size 嘅书啊。咁基本上呢，你如果你以前返中學吞 pocket 嘅时候，你一个应该一个下昼应该睇晒㗎啦。你放得啊。得好快睇得。睇得好快你睇维斯利嗰啲书。因为佢啲情節，佢當然會扭橋，但佢啲情節唔複雜，你唔使需要好理解啲咩嘅。咁同埋即係我唔係我屈佢啦，倪匡都話其實佢都係戲寫嘅啫。咁佢亦都自豪話唔知可以半日鬥本書出嚟嘅。佢啲角色嚟去得嗰幾個嘛，咁容易認好多。咁就咁呢本書有趣嘅係就係其實個作者就唔係即係倪匡寫啦，但係個作者就用翻維斯利呢個名啦，就好似有條友寫翻自己嘅故事咁樣啦。咁其實主要就係初頭其實是一本幕小說嚟嘅，即係有少少現代幕小說啦，你當係有啲似係黑玫瑰嗰啲啦。咁但係寫下寫下就變咗科幻小說，因為講佢歷險嘅時候咧，可能嗰排佢睇多岩田英一中啫，呢個奪寶奇兵啦。咁搞下搞下就越嚟越多外星人，越嚟越多神怪嘢，咁就搞下變咗。岩田英一中是有外星人嘅咩？佢嗰啲唔知邊集個遺物係外星人留嘅。哦 okay, okay. 不過好好似都幾新嘅，其實我冇睇岩田英一中，即係嗰類啦，即係有啲奪寶奇兵 feel 啦。咁其實就佢出咗，我見都出咗差唔多成百幾本啦。咁老實，维斯利啲书咧就都几参差不齐嘅，咁写得唔好嘅又居多，即系写得閪嘅又居多嘅。咁就佢几得意嘅在于就系维斯利咧，因为佢就点讲咧？呢条友你主要当佢系冲动同埋识冇咁高强啦。如果讲起啲咩佢识，佢就好似柯南咁样，就总之唔知系边一年，即系受过呢个高深中国武术训练咁样，咁嚟兜自然奇说咗佢嘅。咁今日咧，我想讲一本。都幾乎半公認啦，就係、是、維斯利係入面寫得最好嗰本，就係、是、頭髮。咁呢其實就、那個古仔又就好早期啲書嚟嘅，咁、那個古仔其實就好即係都好普通啦。總之有啲人就委託維斯利做啲嘢，咁查嘅情況之下呢就發覺原來係同外星人有關嘅。咁即係如果可以而家我想播 X-File 嗰啲 file 啦。係啦，咁頭髮係指啲咩呢？頭髮其實就話人類嘅頭髮係一個連接裝置嚟嘅，你可以將你嘅靈魂或者嗰啲叫思想啦，就傳送去第二個地方或者第二個肉體嗰度。係咪即係好似阿凡達咁啊？係啦，有啲類似咁嘅 concept 嘅。咁、那個古仔入面咧就講佢揾好多唔同嘅儀器，咁就睇中間就話佢發咗三個夢，咁嗰三個夢咧主要就係講佢見到 A、B、C、D 四個外星人嘅一啲對話。咁其實咧都唔介意我劇透啦，本書咁耐。佢咧就冇講佢哋係邊個，但係其實 A、B、C、D 咧，你憑佢哋對話已經分到咧 ，A 就係馮海麥德 ，B 就係佛祖 ，C 就係耶穌
D 就係老子係咪李二啊？李二咁咧，那個古仔係講乜嘅？就係、是、話其實呢個已經係結局嗰個解釋嚟咯。不過我將個結局解釋一次，就攞翻出嚟同大家講啦。就講其實人類咧喺點解住喺地球上面咧，就係話喺一個好遙遠嘅外星體系上面咧，有啲好高文明嘅生物就同人類一樣嘅。咁但係因為佢哋係長生不老嘅，佢哋思想可以轉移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肉體會腐化啊嘛。咁佢哋就用研究咗好多人造人嗰啲用細胞移植出嚟嘅人啦，你會咁理解。咁但係嗰啲人咧就開始自己有思想，咁就發生一場暴動，因為咧。嗰啲高文明生物就好高文明㗎嘛，就唔會周街屙屎，咁亦都即係好講理性道理邏輯咁。咁但係嗰啲培植人呢就完全唔講嘅，好野性嘅。咁所以呢喺嗰個星球發生一場暴動之後呢，嗰、那個地方嘅人決定，嗰、那個星球嘅人就決定將呢班所謂嘅罪人就掟上地球嗰度。咁但係佢覺得呢班人都仲有一嚿嘅，所以就派四個人落嚟地球。就即係揀下會唔會有啲人有一嚿咁樣，就將佢靈魂傳翻上去嗰個星球嗰度。咁點解我咁中意呢本書呢？因為呢本書阿維斯咧上到去，因為臨尾講佢真係去咗個星球嘅，佢個靈魂去咗嗰度，佢狂屌個四號冚家產，係指恩若嚟屌嘅。佢話 A 啊嘛，逢凶勿得啊嘛，你好型啊嘛，話要消滅罪惡，拯救世人啊嘛，你有冇做到啊？你冇啊嘛，你講完之後你走撚咗去啊嘛，跟住指恩住佛祖屌你啊嘛，話有報應啊嘛，有冇發生過？冇啊嘛，咁你咪即係由得嗰啲人喺度撲街囉。跟住有個幫阿斯兜，即係耶穌兜，唔係㗎，好撚慘㗎，嘩唔知點樣又俾人揼斷曬骨啊，釘十字架好痛苦㗎。你覺得你自己慘啫，你知道自己你死咗你會返上嚟呢度享福㗎嘛，下面啲人咪繼續受苦囉。你覺得你自己慘啫，啊李二比佢相對係比較屌得少嗰個嚟嘅。因為呢好似阿李二自己都話，其實呢呢班撚樣蠢閪嚟㗎啦。讲啲道理俾佢听都唔明嘅，睇下有几多系啊，道可道非常道啊嘛，睇下有几多听得明啦咁样，就对住一班人狂屌，好卵好笑啊嗰段。但系相对嚟讲，佢成件事系写得完整嘅喺维斯利小说入边。咁我睇翻个原因点解咧？因为即系正如阿维斯利讲，佢写啊 ，sorry 倪匡，我差啲都以为叫维斯利。倪匡讲咧，佢写啲书揾食嘅啫，咁好多时候都系一个下昼写出嚟嘅，但系头发咧。是他休息了六年之后才写的，那我想相对你个人比较多时间去即组织个故事呢，那写出来的是好一点的。那就是啦，即如果你要问我推介大家看一本就只有一本的维斯利小说呢，就真的看头发得的，因为其他都很流的。因为呢我自己几不喜欢维斯利的，就是如果你看得多呢，你会发现在他们那个世界里面呢，因为其实他的 universe 即好像 Avengers 这样，维斯利元镇合和亚洲之鹰好像是叫罗开还是开罗开，应该是。是即是他们是不同书的主角，但其实他们生活在同一个世界那里的嘛，那他们有时会跳去第二本书那里客串的嘛。好像 Marvel Hero。是啊，你当是这样啦。那但其实他们也撞了很多不同的外星人的嘛。那呢我最少见过三个不同的地球起源的。即是我开始怀疑我是不是看平衡宇宙的，因为明明你不知道十几本之前才说人类是这样来的，但是你不知道去到哪本书那里。即是他没有一个好的体系。看你哪个 series， Marvel 都是这样的。唔係咁，但係佢哋嗰啲人傾偈㗎嘛。你當自己睇 Marvel 就佢哋會佢哋咁，但係人類嘅起源理論上都係個嘅啫嘛，應該係應該唔係㗎，可以有幾個㗎喎、啊。唔同人嘅唔同理解咯、啊。唔同嘅人類起源都得㗎，同一時間 create 咗三種唔同嘅人類起源唔得咁。你可以咁講，即係嗱，應該係話純粹嘅邏輯上係可行㗎嘛。即係我哋三個人就當係咩元鎮合啊、維斯同埋羅開啦。咁我哋各自知道嘅人類起源原來就係咁。咁咁啱咪可能就係、是、即係五十萬年之前有三個唔同外星體係做咗人類喺地球囉。咁但我覺得係佢自己唔記得咗。即係好似老子咁囉。可能你明就明，明就算。好似唔合邏輯嘅，可能就合過其實。我只係會話係因為佢唔記得咗囉。係咁當然啦。咁我只不過係即係純粹從邏輯上面推論都有咁嘅可能嘅喺個故事嘅架構上面。咁同埋我亦幾唔鍾意維斯利嘅，就係佢每見到一啲新奇嘅事都好驚訝。咁但係作為一個讀者嚟講，你乜撚嘢都見過㗎啦，個人分開飛嚟飛去你又見過，你自己個靈魂去咗外星又見過，你淨係見到隻外星喺度爬啫，你驚啲咩眼啫？咦唔係喎，嗱我嗰陣時睇過一本關於兒童教育嘅書啊，咁佢呢就係講話其實呢大人呢就少咗呢份好奇啊。其實呢一個人嘅成長或者係越能夠學得多嘢呢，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好奇。咁維斯利咪就係呢一種囉，即係大冇
即係喺呢一種好奇上面佢冇長大到囉，而冇磨滅咗呢樣嘢，咁所以佢咪先有得即係不斷咁樣去學新嘅嘢囉。我記得以前借過俾你阿添一本書啊 ,Sophie's World 嘛，其中有一節就係話喺個帽裏面掹隻兔仔出嚟，嗰個小朋友永遠都係咁驚訝咁開心喎，呢啲咪就係哲學家嘅思維囉。就喺謝拉特見到我哋唔會㗎，你拉咗一次之後你做下。即係第一次亞視執笠，我哋當然好驚訝啦。即係咁都執唔到。唔係第一次亞視唔執冇驚訝。第一次唔執笠，我哋係當然好驚訝啦。但係第二次，扯又嚟嗱，而家第三次咁就啦。唔係你都預咗佢其實執到，我反而驚訝喎。而家係。但係如果佢係維斯利嘅話咧，我相信佢一啲都係覺得非常驚訝，依然覺得好驚訝。係咩？點解會咁嘅？如果係維斯利嘅話，佢就會用呢個科幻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嗰個榮賓一定係外星人。唔止，仲有嗰咩中国文化都系噶，今日又话注资唔知几多亿啊嘛，系啊，梗系另一种外星人，唔知边个星球嚟嘅。诶，嗱，不过同大家讲一句说话吓、啊，留意一下，好重要嘅。我又上网睇，我唔知真定假，因为倪匡喺大陆走，佢好似喺大陆当兵嘅，佢走难嚟香港噶嘛。咁佢啲书咧系经常性渗透一啲反共嘅思想嘅，例如佢成日喺度讲啲活佛啊，中共点迫害嗰啲活佛啊，咁诸如此类嘅。倪匡啲书喺大陆系禁书嚟嘅，咁大家过关嘅时候小心啲。如果翻大陆做嘢，即系你想攞本书睇咧，你就唔好攞倪匡啲书，因为如果你撞，当然我唔相信大陆啲海关会有咁高文化水平啦。咁但系撞正有个咁，即系咁啱有张 check list 喺度见到，咁你就收你本书。哦，唔系，你听翻我哋两集之前咧讲起禁书嗰阵时咧，香港贸易发展局嗰位作家咧系有介绍大家点样带啲禁书翻嚟嘅。嗱，我冇叫你做啊，但系李波咪咁俾人拉咗咯。啊，唔系，佢就因为错误嘅方法，唔系错咗。寄嗰个唔系李波，寄嗰个系博文海，博文海系。系咯，佢寄个方法系直接寄嘛。嗱，你睇清楚 TDC 教你个方法 ，OK， 照个方法寄，安全好多。啱啱前排整咗首歌，赠咗呢一个李波同埋李安纳度，咁啊，当卖下广告啦，我哋又喺个 page 度 share 下啦，睇下大家觉得呢首歌改成点。李波纳度啊，系啦，咁样就啊，系咪广告宣传呢？喂，我都系今日先知道，听讲就嚟即系结束营业嘅开益书店系有个聚餐喎，系嘛？唔系聚餐，有个聚会啫。但系其实佢话搞乜嘢都未定嘅，但系时日期就会系24号啦，即系嚟紧嘅24号啦。我唔知出咗街未？我哋应该出咗啦，出咗啦。系啦，就6至8咯。其实可能会好多人都赶唔切嘅，咁啊尽量去捧下场咯。我都系谂住即系收工赶过去，即系打个招呼啦。买咗咁多年书，系咯，咁大家就多支持啦，咁样系咪先？即系香港啲二楼书店死下间死下间，搬到越嚟越上咯。系，例如其实咧有一间叫做，我阵间搵翻个名出嚟，叫做好似叫做博益小书店咁上，都系旺角大十几楼嘅，好少人上去嘅。即系我系唔知点解我喺自己个 Facebook 有次见到人哋介绍先去嘅，咁其实仲有另外即系做开嘅，例如有全部书店，譬如聚贤啦，聚贤就我以前啲大学同学开嘅，咁啊佢去到成7楼咁高，就系因为2楼好贵啊，所以最后就要去到7楼咁高，咁但系好彩佢嗰栋嘢都有 lift 搭嘅，唔好灰心，就快落翻嚟噶，系嘛？希望你睇下个楼价咁样。就话落翻嚟啦，希望啦。咁啊，另外仲有譬如田园啦，田园好老牌啦，好老牌啦。咁啊，乐文啦，乐文啦，乐文啊，乐文又真系做极都唔死嘅。其实因为佢哋自己本身都有啲分类嘅，anyway 啦，即系呢个博雅小书店。仲有博雅小书店，佢就喺都喺旺角嘅总统商业大厦6楼。咁就唔系十几楼啊，六楼啫。咁但系因为嗰个位其实你好想行入去嘅，即系如果你唔系即系知道开，你就唔会见到即系招牌入去咁样。咁其实呢啲都呢啲书支持下啦。咁可能不过讲样好笑嘢俾你听啦。我唔知系咩开就系执咧。我上次上去行嘅时候，我见到香港独立战争攞出嚟卖。哦，唔系啊，摆咗好耐，佢 keep 住有卖噶，佢 keep 住帮香港出研究香港专业研究。學會嗰邊係 keep 住有幫手寄埋嘅、okay, 由 day one 開始已經有㗎啦，咁、okay, 所以唔係而家因為呢個原因先擺出嚟嘅，咁啦，係啦，咁就維斯利講完啦，咁其實都係嗰句，其實維斯利大部分書都冇乜睇嘅價值嘅，你鍾意就行去圖書，因為圖書館一定有嘅，你鍾意就攞本嚟睇啦，咁樣咁係囉。
咁讲我本书啦，我本书其实好多人咧听到呢个书名咧，应该第一时间就会谂起2005年应该系拍咗套戏。其实嗰一年咧拍咗几套，都系同一个名、同一个故事，讲同一套戏。但系咧，我认识呢本书嘅时候咧，就系、是、又系个英文先生，又系介绍讲话多想当年啦，拍咗个三 K 节目，就系、是、根据呢本书。吓、啊，嗰、那个又系叫阿 Wales 嘅嗰个节目主持人，就引致美国恐慌直头。系咪你讲嗰单话有个 Austin Wales 电台主持就扮有外星人嚟入侵，跟住咧搞啲人真系信咗。系啊系啊，跟住就最后要道歉嗰句。系啊，吓、啊、就系讲呢个咁嘅书。啊，嗰、那个书咧本身咧就系讲一啲好喺而家嚟讲系好普通嘅嘢啦，就系、是、话火星有啲外星人。你本书叫咩 ？The War of Worlds, The Wales。The War of the Worlds, the world, oh, okay. The War of the Worlds, the War of the Worlds 系啦，好似叫世界大战，中文叫做强战地球。如果你讲套戏嘅话，嗰套戏就一定系强战地球，系啦。咁咧就嗰啲外星人就突然之间就真系侵略地球咧，系咪叫做？但系佢哋咧就走嚟地球咧，其实就系想吸啲人啲血咁样吓。佢就话根据书里面嘅讲法就系话咧，因为你知火星系比地球老噶啦，咁佢嘅资源咧好快已经冇晒噶啦，所以咧就嚟香就嚟呢个地球嗰度攞地球嘅资源咁样吓，唔识人嘅吸血佢啫，净系咁咧点知咧？即系佢呢本书分成两部分啦，第一部分就系佢点样侵略个地球啦，跟住第二部分嘅开始嘅时候咧，佢基本上已经系冇抵抗能力噶啦，啲人已经失去咗抵抗嘅意志噶啦，吓、啊、就系讲佢喺点样屈辱之下继续生活落去，直至到最后咧。突然之间佢哋自己死晒，因为咧地球有一样嘢系好犀利嘅，咁就系病毒。我记得嗰阵时套戏上嘅时候，俾人屌到扑街喎。阿 Tom Cruise 拍噶嘛？如果你讲零年嗰套，系啊，唔好睇噶，系狂俾人屌嘅话，吓搞到咁大件事，嗰啲外星人就咁中毒死捻咗。系啊，除咗个 radio 之外咧，之后拍嘅好多个 adaptation 超过十个以上咧，套套都系垃圾片。睇戏咧，你系睇唔到个真谛究竟点解咁好睇嘅呢本书，系一定要睇书嘅呢个。咁点解本书系咁好睇咧？呢本书讲嘅嘢系好流畅啦，本身佢写得吓、那个故事嘅情节咧系有少少深度嘅。基本上佢喺度讲话啲人啊，觉得自己好劲啊，好自大咁啊，点知突然之间一个火星人走落嚟，你系无从抵抗嘅。用其中一个士兵嘅讲法啦，即系好似由一个弓箭嚟对付呢、這个对付呢个闪电一样吓。根本就无从抵抗嘅，对方又有雷射激光枪，即系好似高达咁样直头。另一方面咧有毒气，吓、啊、根本就佢哋就冇办法嘅，佢得支咁嘅枪仔咁喺度射下。不过咧就冇个剧，即系个电影嗰度拍得咁夸张嘅。实质上咧，佢哋都能够成功做低咗一只嘅咁多嘅。咁但系即系除咗个古仔之外，流畅或者系流畅啦，其实。佢嘅起伏啊，或者系即系最好睇嘅地方，你觉得系咩咧？哦，就好似我之前讲啦，其实呢啲咁嘅经典啲嘅书咧，有一个特点就系个人性嘅描述。你睇到嗰个第一新嗰个作者啦，系一个普通好似你同我一样咁样嘅人嚟嘅啫。有一日就见到咁样跌咗落嚟有剩咁样啦吓。你睇到个心路嘅历程，起初就觉得哇呢皮嘢跌咗落嚟啊，爬都爬唔到起身，有咩好惊啊？跟住杀咗几个，咁佢即系杀咗佢侧边嗰几个，开始激光枪出嚟乱射，所谓吓。啊咁佢开始好惊啦，跟住翻去同个老婆讲咗两句之后又唔惊咯，佢边度爬得起身噶，又系咁嘅反应。跟住佢爬得起身啦，跟住佢开始就惊啦，即刻躲埋个老婆，即系一路喺度冇事嘅，冇事嘅。系啊系啊系啊，睇呢本书咧，你真系睇下你睇下呢个人，然后睇下香港嘅历史，由嗰、那个即系系咪叫做中英联合声明嗰度签开始，你睇下嗰啲香港人嗰种心态。你睇先，系我已经去到第二节噶啦，好不幸地啊，但系共产党唔会因为。病毒而死嘅咩？因为佢哋本身就带住啲病毒嚟香港噶嘛。唔系噶，其实系会噶，因为佢就系话估唔到嘛。佢成日以为哇，我哋人类嘅枪枪炮炮，梗系最劲噶啦。我哋梗系用我哋嘅枪枪炮炮嚟对付噶啦。但系点知做咗最后咧，同你啲枪炮系冇关嘅。嗰、那个对付嘅手嘅方法咧，一直都喺你个身体里面。如果真系有嘅话咧，大概就系、是、即系香港人嗰一种嘅谂法，好似我哋而家成日介绍大家读书咁样啦，嗰种嘅理念。慢慢傳翻入去，令到佢哋內地自己啲人中毒。咁結果咪俾人拉咗咯？結果係而家一開始嗰陣時咪俾人拉咗，一開始佢反抗咯。喂，咁但係嗱，如果有我樂觀啲，有陳雲嘅聽眾喺度咧，就會屌陳你咁嘅左膠嚇。中國人嘅民主關我哋咩事啊？應該有佢中國人自己角色啊！係唔關我哋事噶，我哋保護自己啊嘛！而家喂嗱，講清楚先，呢、這個主角咧係唔係好似？嗰啲咩维斯理咁样咁英雄主义嘅，只系一个马佬嚟嘅啫，其实
一味就係咁喺度走喺度走。點解中毒呢？純粹係腐碌，因為佢吸血啊嘛。即係啲怪獸。係啲怪獸。外星怪。外星人喺度吸血啊嘛。佢話外星嗰啲人呢就科技好先進、好強大咁樣。咁走到嚟呢唔係食人嘅，淨係吸你血嘅啫。嗱，你諗下而家香港狀況係咪有少似呢？唔係食人嘅，淨係吸你血嘅啫，其實。吸到你乾咗之後呢，咁就死囉。係呀，咁就算㗎啦。咪即係好似共產黨同你講，我搞你都係副作用嚟嘅啫，我都唔想你死呀，咪係呀，佢唔想你死嘅，其實佢只一個即係養雞養牛咁樣啦。佢成日用呢個 doodle 嚟比喻啲人咁啦，開始。咪你講即係個雀，即係個雀，即係個唔係嗰個，唔係鄭月玲啊，講 doodle 係嗰個雀啊。你諗下人點樣殺嗰只 doodle 嘅雀，就好似外星人見到啲人個、哦、反應差唔多。你講道道鳥俾人獵殺絕咗種嗰只生物。系啦，佢即系好似一样咁嘅道理。你突然间讲，你对一般香港人讲 doodle， 佢就系谂起嗰个人。好似因为今集讲 sci-fi 话有少少兴奋，因为我当你真系 scientific 嗰啲人噶啦。讲 doodle 唔系讲嗰个 doodle， 讲紧嗰只雀 doodle。OK， 吓，因为佢有少少进化嘅，佢话进化到个地步，佢净系得个脑嘅啫嘛。佢就发现最有效率嘅方法咧，唔系一啖食咗你，系净系吸你啲血，因为你已经帮佢消化好晒啊，咩都帮佢做好晒啊 ，ready 你精华就系啦，吸精华。点知就出现咗个问题，喺精华里面有啲杂质，吓我哋香港人嘅精华里面系有一啲杂质，法治、自由，系好危险嘅，其实系好危险，其实吓。即係對於外星人嚟講，其實對於啲外星人嚟講係好危險嘅。其實，喂，不過你講起呢樣嘢咧，我想講少 off topic 嘅。最近蘋果一個好得意嘅專欄，係俾你上去自由搏擊嘅，係點嘅咧？首先咧，佢啱啱有個專欄係咁嘅，講唔知港獨本土嗰啲啦。佢係請咗個喺台灣留學嘅港生，即係香港學生，同埋一個香港生活嘅內地生，咁喺度互片啦。即係一個寫篇文，跟住第二個再寫篇文咧。咁有趣嘅地方係咩咧？你睇唔順眼，你係可以投稿嘅。而 which 真係即係根據嗰個編輯講啊，唔夠兩個鐘有人投稿已經屌鳩大陸學生，好笑。我自己覺得即係譬如講有啊屌啊，突然間諗唔到講咩添。之前頭先想回應啊 Billy， 而家唔撚嘅。哦，你講緊啊 Billy 嗰種即係侵略，即係文化抗共啊，文化侵略翻大陸嘅思想。係咯，有啲唔同嘅，真係同阿添嗰本，佢嗰個外星人基本上係善良嗰個。呢一本書個外星人係佢唔係邪惡又唔係善良，當你係豬咁嘅啫，其實好似 Stephen Hawking 嗰種咁嘅態度嘅啫。唔係你係咪想講其實你係冇辦法改變大陸嘅思想，即係香港係冇啲咁嘅病毒嘅。唔係香港，如果你話當法治嗰啲係病毒嘅話，咁香港當然就係有呢啲病毒啦。問題係其實我記得我想講咩咧？我突然間我諗呢個 topic 我哋以前好似有略略提過下，咁突然間提起我又再諗就係、是，其實我哋而家講緊嘅法治啊，即係民主啊呢啲精神咧，其實係英國佬西方啦，即係西方主流嘢嚟噶嘛。嗯。其實都是一些軟性的，我不是說這件事不好，最少我在這些地方享受了一些東西，我想大家都是我記得我因為什麼原因想起這個 topic， 就是關於之前看《參山證明》幾本關於蒙古和世界史那些東西。哦，用我是啦，咁其實世界史嘅，即係而家我哋面向緊嘅就係、是、世界史嘅西歐世界史度引申出嚟嘅一啲價值囉，譬如民主法治呢啲就叫做成熟或者叫做先進，工業就叫做先進，但係遊牧啊、部落啊、血緣政治，即係血緣體系做政治啊，嗰啲就叫做落後，或者係可能係唔人道嘅。其實呢啲係概念嚟嘅，其實呢啲對於大家嚟講都係概念嚟，而我哋係俾呢種概念即係加固咗咯。是近呢百幾年嚟西方學界引導出嚟嘅一個結果嚟嘅。我都係嗰句啦，我唔係唔認同我哋即係而家固守咗咁耐嘅一啲嘢嘅，只不過係其實佢不必係絕對咯。有時會即係可能當睇好多唔同嘅書，你會發現有好多嘢都不必一定係絕對嘅咯。係想即係關於阿 Billy 嗰本書，我突然間諗起呢個 topic， 就引申出嚟嘅問題啦，咁樣。咁呢我頭先想講嘅就係其實關於伊藤計劃嘅書。伊藤計劃我諗佢唔算係，如果相比起你哋頭先講嘅已經被認同為香港科幻嘅經典啦，或者係直頭係世界科幻嘅經典啦。咁伊藤計劃其實佢係
好新嘅人嚟嘅，佢其实出道咗唔系好多年啫，但佢都死咗两年㗎啦。啊，佢唔系死咗两年，系死咗好多年啦，佢09年死咗㗎啦，佢死咗一段时间㗎啦。1974年出世，34岁就因为肺癌死咗啦，咁被日本誉为呢个早逝的天才。咁啊，如果大家最近有行开戏院睇到啲动画嘅话呢，都有一套叫 Harmony 啦，之前就有一套叫做《师者的帝国》啦。喺次序，佢出版嘅次序嚟讲系调转咗，应该系 Harmony 出先过《师者的帝国》嘅。而 Harmony 之前呢仲有一套叫做《虐杀器官》嘅。咁佢几本书呢都攞奖嘅。几本书都攞奖嘅。咁啊，包括喺攞过日本 SF 大奖啦，或者喺佢死咗之后攞咗一个叫做菲利普 K 迪克纪念奖嘅特别奖。唔系菲利普系间公司 sponsor。菲利普 K 迪克系一个人嚟嘅，系啦系啦。咁而师者的帝国咧，其实佢只系创作咗30页至40页左右嘅原稿，加一啲创作大纲之后咧，就揾佢嘅即系好朋友啦，袁成塔，即系被日本人好多躲㗎嘛，你知日本人好鬼鍾意俾啲躲佢㗎嘛，就叫語言魔術師呢，就幫手繼承咗呢一個故事。講到有語言魔術師㗎喎。幾個添啦，嗰啲叫語言藝術家係咪。咁佢攞獎呢真係攞到嗨嗨嘅，咁啊包括即係譬如 Mystery 大賞第一名啊，第28回日本 SF 大賞候補啊，諸如此類都係好好多嘅。咁我想講嘅唔係虐殺，亦都唔係 Harmony， 我係想講佢嘅叫做遺作啦，或者同袁成塔合著嘅《師者的帝國》呢本書呢，就最終呢就攞咗31回日本 SF 大賞特別賞，同埋呢個第44回嘅星雲賞日本長篇部門嘅大賞嘅。咁呢本書呢，其實雖然佢係 SF， 但係其實佢係講100多年，主角就係 Dr. Watson， 即係我哋認識嘅華生醫生。華生醫生佢可以話係佢嘅前傳嚟嘅。你讲嗰个华生医生系咪福尔摩斯？即系福尔摩斯嗰个 Dr. Watson。OK， 但系 OK。我嘅意思就话佢其实佢系一个前传嚟。如果你睇电影嘅话咧，系完全唔等关事嘅。基本上咧，佢系攞咗呢个创作大纲。即系如果你睇动画电影嘅话，其实佢只系攞咗个创作大纲出嚟，然后个导演自己作捻咗，即系写咗个勉强叫做接近嘅二次创作古仔出嚟。佢家好興咯 ，Elementary 都係咁啦。係啦，咁而呢一個古仔咧，其實就係講喺好似七幾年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啊當時咧就已經有好多師姐去幫手做。所謂師姐，即係當然唔係陀槍嗰班啦，即係死師，將佢打入咗一啲靈數啊。咁其實佢就係講人同屍體之間最差嘅係啲乜嘢，就係靈魂啊嘛。咁幫佢打啲靈數，注入咗靈數、虛擬靈數入去嗰啲死屍體之後咧，嗰啲屍體咧係會識喐嘅。其實咁似喪屍鋼之煉金術師咁嘅，打啲紅色嘅嘢入去，啊唔係，所以嗰啲叫咩咧？打嗰啲入去，跟住會喐。咁其實咧，佢嗰班人咧，譬如打仗啊，一啲基本嘅勞動啊，全部都係由呢班師姐做。其實嚴格嚟講，即係我哋喺1970-80年代見到手沖治蟲佢哋寫嘅機械人，佢就係講呢班師姐就會代替人類去做勞動嘅工作。咁所以100多年工業革命之後嘅社會會發展得咁快呢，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嚟嘅。咁但係本書呢一路即係佢個世界呢就好大嘅。先講啊，即係大家都知啦，如果有睇福爾摩斯 ,Dr. Watson 係去過阿富汗㗎嘛，咁佢有阿富汗篇，識咗啲人，發生咗啲事，然後呢就去咗日本，因為作者係日本人嘛，點都要將場景拉返日本。但其實同福爾摩斯係有咩關係呢？冇關係嘅。哦、oh, ，good， 完全冇關係嘅。good， 係啦。咁啊，佢只不過用咗 Dr. Watson 呢一個人啫。福爾摩斯係幾乎冇出現過。因為喺福爾摩斯裏面嗰個 Watson 係冇乜點，又係普通人咁嘅啫。佢咪就係話佢係軍醫咯，隨軍醫咯，去阿富汗有。哦、即係佢都係喺呢個故事裏面都係普通人咁嘅啫。佢係一個醫學嘅學生咯，當時係係啦，佢係普通人嚟嘅。不過佢哋已經識嗰套製作虛擬靈數諸如此類嗰啲嘢嘅技術㗎，好普遍嘅，好普遍嘅。但係要令到真正一個人去有翻，即係師姐係冇自己意志嘅。佢冇自己意志嘅，佢要令到自己有，令到嗰班但係科學家即係包括 Watson 咧，就好想，包括
以前譬如我哋睇过 Frankenstein 啦，即係呢一本书啦。咁其实呢一类呢就好想令到点样真正将一个灵魂灌注返喺一个人类如死尸体里面，令到佢变返做一个懂得同你沟通嘅人。係啦。咁然之后呢有日本篇，日本篇又讲咗另外一堆嘢，最后呢就会拉到去变成去到美国，去完美国呢返返去英国，即係绕咗地球一个圈。翻返去英國，今日搞咗一個大 battle， 最後呢就係講緊 The One， 即係 Frankenstein 做出嚟嗰個科學怪人啦，所謂嘅科學怪人。OK， 其實呢到最後呢就講緊佢原來有個陰謀嘅，咁但係呢個陰謀係啲咩呢，我唔喺度劇透啦，大家圖書館有得借，所以可以去圖書館借嚟睇啦。呢本書點解會令到我想介紹呢，我唔完全係推介佢㗎喎，我反而係覺得嘩呢本書啲人講到即係伊藤计划遗作咁劲，佢好劲，咁然之后咧，但我睇咧，其实系好辛苦啊。点解咧？因为咧，伊藤计划咧好啊，我应该系咁讲，我唔 sure 究竟呢一笔账应该算落伊藤计划到底算落完成塔度，因为咧嗰本书咧你系需要同佢斗识多嘢。等阵你睇嗰本书系翻译噶？翻译嘅，翻译嘅。哦，系啦。日本翻译做中文，可能系翻译嘅问题。唔关事，因为咧佢有好多注解，不停咁注，因为咧佢引好多嘢嘅。咁你引好多嘢就唔关个翻译事噶嘛，一定系你原著系咁样噶嘛，会关呢一个人类创造史啦，圣经又拉啲啦，跟住工业革命有啲人咧，哲学又拉啲人啦，然后每一个人咧佢会教话俾你听，好似猶太教又有啲教義啊，跟住噼里啪啦好複雜，跟住又會引好多譬如嗰啲叫做一時間唔記得分析機，嗰啲分析機係以前都有嘅，即係真係有嘅。咁但係佢個佢會講得誇張啲，變成好似而家嘅 Internet Server 咁樣，即係一啲超級 Server 咁樣。你好似要同佢鬥識多嘢咁樣。同埋佢，但係呢佢唔係你咁講係即係嗰條有瘋狂拋書包嘅嘢咗。係啦。但係呢嗰本書即係呢個古仔係咪因為呢一個原因而令你卻步呢，佢有嘢講㗎。佢就係同你講究竟人類同屍體之間，即係死者之間嘅分別，嗰21刻嘅靈魂究竟係喺邊度。而佢最後呢其實儘管當係伊藤先生，伊藤同埋完成塔佢到最後呢其實係想講緊究竟人係咪有自由意志呢一樣嘢啦。因为佢就係想讲其实你以为人有意志，其实人都冇意志嘅。点解呢？咁嗰本书度有继续讲落去嘅，有介绍嘅。咁你喺呢度呢你就会思考究竟佢讲緊嘅嘢系啲乜嘢。咁包亦都另外包括就係人类最重要嘅系啲乜嘢。喺本书里面讲緊人类最重要嘅系语言，同其他嘢同其他所有生物都唔同。而人类嘅语言就系人类嘅灵魂。如果冇语言嘅话，其实嗰啲人類可以話稱之為冇靈魂。咁我覺得其實本書係幾得意嘅，喺成個嗰、那個設計上面，雖然睇得好辛苦，有睇過原著嘅兩位朋友啦，即係包括我同另外一啲朋友啦，咁都會覺得其實你係要翻check噶，本書係要翻check你先知佢講乜 Q 嘢。唔係屌到仆街咩？系噶，即系本应该书系值得睇嘅，系啦，值得睇好多细节，因为佢所以好耐要系啦，因为个细节系好复杂嘅，你要花时间去睇。但系如果将佢拉埋套到电影嘅话咧，咁套电影就系戇鳩嘅，即系嗰套电影动画系戇鳩嘅。但系嗰本书咧，我会觉得因为佢实在抛书包抛得太劲啦，我就麻麻地中意。但系佢系有嘢想讲嘅，我就觉得 OK。如果佢将个书拍成 YouTube 可能好啲啊，下面可以加 reference 啊，电影就唔得啦。好辛苦㗎，如果你其实呢一套以佢嗰本书嘅份量，如果拍做嗱佢而家係两个钟头嘅电影动画嘛，即係剧场版嘛，其实应该係要多两个钟头囉，即係可以分两部曲嚟做。分两部曲囉，係啦，但係 budget 嘅问题佢冇咁做到。anyway, 即係如果我想讲即係只係环绕住本书嘅就係佢会令你睇得好辛苦囉，除非你本身都超级博学囉。啊，系啊，我呢本都系好简单噶，同阿添嗰本差唔多噶啫，一餐饭就睇完噶啦，游水段时间够噶啦，即系游住水，举住喺个水边，举住睇就睇完噶啦，系好开心噶睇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嘅，不妨去图书馆借嚟睇下，我觉得都可以考虑一下嘅，因为呢本书系啦，我就用咗6日就睇晒啦。虽然本书讲话好似好复杂，其实大家中唔中意睇晒块嘢？讲开又讲，我麻麻地。
因為呢好得意嘅，其實因為我有個朋友呢，即係如果大家有聽開我另一個節目，即係我成日賣廣告，我哋聽我另一個節目呢，我搵個朋友嚟做集講 Star Trek 嘅。其實我成日覺得 Sci-Fi 其實只係用一啲科幻嘅事嚟講返人類文明㗎嘛，講到咪即係人性㗎嘛。例如好似 Star Trek 咁，佢其實喺佢個世界入面係講緊一啲我哋而家見到現實嘅人性，即係貪婪啊嗰啲，但係同時間你會見到人類希望嘅 utopia 係點樣囉，通過一啲可能我哋而家冇嘅科技去做到。例如好似喺 Star Trek 嗰度，佢會個世界大同㗎嘛，係大同到你會發覺即係同啲外星人好 friend 啊，即係嗰啲人類會即係成個地球你會覺得係好和諧㗎。咁但係同時間你佢哋去到第二個星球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文明，而嗰啲文明係諷刺返人類歷史上一啲現實上嘅一啲發生嘅事囉。即係我有時我係會咁樣理解 Sci-Fi 㗎囉。即係例如好多機械人嘅科幻小說，例如好似嗰本好似係基地系列，我唔係好記得啦。佢嗰個作者講咗好有名嘅機械人三法則㗎嘛。我睇過佢嗰個作者一個短篇，其實佢都係講緊一啲類似咁嘅嘢囉，我理解係。你係咪講 iRobot 啊？係啊，三個法則啊嘛，唔可以傷人啊，係啊，即係唔可以俾佢傷害到自己啦。但呢個係最好。唔係，第一個係一定要服從人類嘅命令，第二個就係、是、應該傷人先嘅。唔係要服從人類嘅命令先啊？喂，傷人先，唔可以傷人啊！第一係傷人，第二係服從命令。如果兩樣都做到啦，咁你先要做第三樣，唔好俾人搞冧你。唔係唔違反之前嘅情況之下。先可以做落去，系啦。咁其實你會，我即係我會咁樣理解 Sci-Fi 咯，我自己，即係我自己睇 Sci-Fi， 我睇啲嘢咯。唔係，但係其實你冇任何人類寫嘅小說可以擺脱到人性呢一樣嘢嘅。即使即係你或者咁樣講咧，冇人性嘅作品係唔好睇嘅，係唔好睇㗎，從來都唔好睇。你即使將佢 insert 落去，譬如《動物農莊》咁樣，係咯，佢都係講動物啫嘛。是但系佢都系要有人性嘅，表面上系禽兽，实际上系人。表面上系人，实际上系禽兽。而家我哋社会上面好多系表面上系人，实际上系唔知咩动物。咁 sci-fi 只不过系个壳唔同咗咯，佢会令到我哋应该系话我哋嗱，其实咧而家你话要定义 sci-fi 咧，我估即系未有一个 100% 嘅准则嘅，但系大家都会理解嘅就系、是、在某些科技超前了而現今的技術，那它可以想像多一點，那它就會可以理解為 sci-fi。好像 Matrix 說那句，有些 rule 是用來 ban 的，有些 rule 就用來 break 的直頭。那 sci-fi 應該就是說這一種，但我們現在有卡通有動畫已經做到少少這樣的效果了。但 sci-fi 在當年如果只有書的時候，應該就是用這種方法，就是當年的一種漫畫的東西，根本就是。即系譬如好似头先讲紧师姐咁样，点解师姐明明讲一百几几年，但系佢都可以理解为 sci-fi， 就系因为其实当时嘅工业革命底下系冇嗰种技术噶嘛，其实佢系幻想紧一啲嘢噶嘛，即系佢系超前咗当时嘅世界噶嘛，嗰、那个科学。即系你假设真系可以将个人 break 成为灵魂化肉体咁样，其实系啊，咁所以系有分别嘅两者之间，即系会令就系、是。虽然即使你寫返舊時嘅嘢，但其實你係行緊前面㗎嘛。嗯、好啦，咁如果各位聽眾有啲咩想 Sci-Fi 小說分享嘅，當然都同我哋講啦。咁另外呢有個網台叫動漫廢物嚟緊十周年，如果大家有興趣，即係明明你淨係聽我哋節目，但係你又唔知點解有興趣嘅，咁你咪去睇下佢嗰度睇下佢哋個 page， 咁就會有啲。付款啊，即系详情喺嗰度嘅，咁就唔系有个聚会，所以先要收钱嘅。系啦，咁样咁啦，咁就总之就大家多多支持啦，咁就下次再见，拜拜。Bye.